精神，精神，精神，精神。3280米，終於上到嚟潘丘嘅頂啦！我想講，啱啱拍完出發之後，我就成部機連埋 stabilizer 跌咗落地。Happy New Year！早晨啊，大家！而家係朝頭早5點鐘，我哋準備出發去潘丘啦。第3日，雖然琴晚唔算瞓得好好，但係而家個心情都係頗興奮嘅。希望可以睇到靚靚嘅日出啦，同埋我都唔知會影到啲乜嘢，因為而家其實真係好暗，我而家帶咗燈，一拎走個燈咧就會變咗咁樣，咁所以係咯 ，Let's see。我想講呢，我哋開始行嗰陣，仲係完全入黑啦，跟住就完全係行夜山嘅感覺啦。但係而家已經開始天蒙光啦，然後我哋而家係 halfway done，仲有一半要行上去。最後幾步。We made it. Hello. Yay！ 自起飛。Hello。精神。3280米，終於上到嚟潘丘嘅頂啦！呢度有一個觀景台，又可以行上去睇一個更加靚嘅景色。原來我而家真係冇乜思考能力，冇乜揮俾到大家。Hello，Namaste，Hi，大家都好開心，因為呢個景真係好靚。想買頂。我哋而家同潘丘講拜拜啦，拜拜。有咩感想啊你？好感動咯，見到好靚嘅 sunrise 啦，跟住頭先有人吹笛咯，超感動嗰個畫面。我想其實我行上嗰時我勁想嘔咯。行上嚟嗰度好辛苦，因為冇食早餐。係咯，跟住冇乜 energy 啦，然之後又勁喘氣。係辛苦了。係啊，今朝嘅音樂完成。諗住落山唔攰啦，點知落山都係好攰嘅。翻嚟食早餐啦，啱啱落翻嚟先 realize 今朝上去嗰啲 steps 其實係都幾大咯，同埋 elevation 都幾快，應該9個字升咗300米，所以係攰嘅啲肌肉。係咯，而家就要回一回氣先。呢個係早餐個人就蒸。
咁多梯級。有時行下咧，好容易淨係 focus 咗喺眼前嘅每一步啦，跟住就唔記得咗睇身邊嘅風景咯。但係有啲時候咧，最靚嘅風景喺身後面啦，有啲時候靚嘅風景喺身側邊啦，仲有少少路上埋就可以落車啦。IQ 提環節，你左邊嘅 pat pat 會同你右邊嘅 pat pat 講乜嘢呢？講咩呢？答案係 We can stop this shit together。嚟到另外一座3074米嘅山，跟住有人騎馬上嚟咯，我真係好妒忌，我都想騎馬。我超中意佢啲啷啷聲。然後咧，唔知見唔見到呢座白色塔？呢個就係潘囂個山洞，我哋由潘囂個山頂行咗過嚟。沿路過嚟咧，都會見到好多五色經幡啦。佢哋咧分別係代表天、雲、火、地、水，如果我冇記錯。係啦，跟住咧，當五色嘅旗幟佢哋喺度飛揚嘅時候咧，就係象徵住運氣。呢個亦都係佢哋宗教嘅一啲特色啦。我就超級中意呢一啲旗仔。午餐時間，而家嗌嘢食個 quick lunch 之後就繼續行。我同呢個人係兩個世界嘅人咯，係行嗰陣越行越精神啦，但係一坐低啲能量就會直線下降啦。呢條友係一坐低就開始升咯，見到靚仔就更加升。可唔可以跌多幾個靚仔俾我睇？係咯，跟住你可以望下呢邊呢個人。呢個人就行緊同坐喺度都跌 energy。再講。Next 冇，我記得有 apple pancake。呢個幾可愛啊！係啊，雖然佢冇卜卜嘅意識圖，但係都好可愛。I just bought this. You did buy that? Yes. Beautiful. 好，繼續出發。食完飯之後行嘅路，so far都係落斜，所以 so far so good。暫時行落嚟嗰段路呢，都係落梯級嘅路啦，咁所以話辛苦又唔係真係好辛苦嘅，但係呢，應該落多一陣就要開始上山咯，咁嗰度先係打大路嘅部分咯。但係我覺得一路落嚟個風景都好靚，好多樹咯，啲樹個枝椏嘅交織真係好靚。我覺得我都真係比較中意喺大自然嘅環境入面，即係喺入面就好開心咯，純粹喺度睇，係咯，有啲唔想走，不過少啲上梯級就好啦。我唔知相機錄唔錄到啦，但係開始行雷咯，跟住我哋個街話有機會落雨，所以我都唔知陣間仲聽唔聽到錯，因為應該會收埋部相機，同埋即係始終都有啲危險，係咯。咁如果聽唔到其他聲嘅話咧，我哋就Tea House再見啦。到啦，呢度係呢個1樓37。辛苦晒。嚟到 Talapani 啦，原諒我呢個少少嘅低潮，因為落緊雨。好彩係嚟到先開始變大雨啦，因為啱啱行到尾其實係毛毛細雨，就冇好大雨咁樣。如果唔係啲泥就會好跣。但係最尾嗰段路都頗為辛苦，因為其實都係一路上梯級咯。而我最憎嘅就係梯級。我哋喺度打隻馬，我覺得佢唔係鬧我，係咯。然後我啲 friend 就上咗去休息。
住喺度嘅人呢，隨時都可以見到雪山㗎。唔知佢哋有咩感覺呢？但可能佢哋就見慣咗雪山就冇乜感覺。但我覺得好正啊，遙望。不過我諗可能比起遙望雪山，我更加希望下一次可以身處雪山之中。前幾日呢，我哋都食得好少啦，所以今晚導遊就逼得我哋要食多啲，咁我哋就久違地嗌咗2個湯，一個菜，一個 omelette， 再加一個 mixed spaghetti， 係啦，希望食得晒啦。食飯，同大家 room tour 一下3人房，1張床、2張床、3張床。然後頭先就唔係好揾到插數，所以我估可能要出 common area 叉。再加埋係冇洗手間嘅，咁所以都要用 common bathroom。咁我諗應該係 along the track 越行得遠就會越簡陋少少啦。咁但係放1晚其實都 OK 啦。睇呢個 tea house 要點樣鎖門呢？就用木棍。我覺得好好喎，呢個設計。頭先媽咪以為要用邊個鎖呢？因為要用我哋條鎖匙鎖。太陽同魚尾風。早晨啊，大家又到早餐時間啦！今日係尼泊爾嘅新年，所以新年快樂 ，Happy New Year 食嘢，精神最後一日。Masala tea。OK， 繼續出發。今日嘅行程全部都係落斜同埋落梯級嘅，所以應該係輕鬆嘅。咁我哋就返 Pokhara 慶祝尼泊爾新年啦！唉，我想講啱啱拍完出發之後，我就成部機連埋 stabilizer 跌咗落地咯，因為個球鬆咗，跟住我勁喐車咯，跟住所以大家就要忍受一下冇 stabilizer 嘅手震，但係 at least 部機冇壞，就係快咗少少，係咯，希望金主爸爸唔好嬲我啦。我要承認我真係好傷心，因為我 stabilizer 係爆開咗啊，跟住係爬唔翻埋，所以要睇下仲有乜救。不過今日其實天氣都幾好，再加埋啲風景都係靚，所以都係要打起精神，唔好浪費咗大自然嘅美景。超靚！都花行咗半個鐘，呢半個鐘個容易程度都好似家樂徑咁樣，但係沿路真係好靚啊！啲陽光呢，照落啲草台度啦，好似童話故事咁樣，即係好似電影入面嗰啲會有精靈住嘅地方。到落嚟一個靚靚嘅小村莊。應該會喺度休息一下，先繼續行。雖然都係繼續落斜。Careful! I love the song. 我想講呢，導遊好搞笑，幫佢狂打電話啦，啲全部都係打過去第一句講 Happy New Year， 我估應該係因為今日新年，所以佢要逐一同佢重要嘅人、屋企人、朋友去講新年快樂啦。我哋又
嚟到另外一間 tea house 啦 ，Namaste Happy New Year。買咗呢個，而家放喺個袋度。我哋呢個4日3夜嘅 trip， 仲有半個鐘就結束啦，就享受埋最後呢半個鐘啦。水。而家到咗 bus park， 等我哋架 jeep 嚟接我哋走。我哋嘅 road trip 我驚我而家先係最辛苦，因為冇運程。你好弱喺個檔度。呢個4日3夜嘅 trip 完成，翻去先講 feedback。OK， 我冇心住戴安全帶瞓覺，點知個安全帶係唔到㗎。很久不見啦，而家1:04左右，我哋翻嚟 Hotel Portcolourfield。哇，6個鐘冇食嘢，有一個位有啲抽筋，再加埋咁樣嘔啊！不過都算結束我哋嘅行山之旅啦。Namaste， 早晨啊大家！雖然完咗 trekking 都已經我諗差唔多1日啦，跟住但係而家先有呢個 energy 去 settle down 去講翻自己想講嘅嘢啦。咁之後就會好長氣嘅，所以如果想飛呢，就可以直接飛咗呢一段，咁就結束咗我哋嘅潘 Hill 4日3夜之旅啦。山呢係好純粹嘅，你見到啲山有講 Namaste， 講 Where you from， 就已經可以開始 conversation。而每一次同大家嘅 conversation， 大家嘅鼓勵啦，都會令到你更加有力量去行落去咯。咁 Bistale 一步一步你總會行到去終點，所以我係勁中意行山，雖然喺香港行啲山都唔算好長。咁講翻潘 Hill 步道本身啦，潘 Hill 步道咧同我想象中嘅風景都幾唔同，因為我本身以為會同雪山嘅距離再近啲，但係 turn out 係比較多 village 同埋森林嘅景啦。咁但係咧森林嘅景我都係超級中意，因為呢幾日都好陽光啦。咁喺森林入面行唔會太曬，同埋都有啲 Lord of Rings 嗰種好魔幻電影嘅感覺咯，所以都係非常之 enjoyable 嘅一件事。咁但係下一次咧，我就會想置身喺雪山之中啦，再嚟尼泊爾嘅話，旅程入面辛苦嘅時間咧係絕對有嘅。與其話係肌肉上嘅辛苦咧，比較多係高山反應啦，即係呼吸道啦，我係狂有 shortness of breath， 跟住一上坡咧個心就跳得好快，然後同埋腸胃啦，即係每一日都係肚痛，然之後有時候會肚瀉，咁但係 touch wood 好彩嘅就係、即係都冇好嚴重嘅肚瀉。我覺得我喺香港有時候肚瀉仲嚴重過呢段時間啦，但係係咯，即係 at least 都未虛弱到行唔到完成唔到呢一個 journey 啦，咁所以我覺得已經係非常之幸運，同埋即係呢個我覺得呢個算係一個準備7月去富士山一個幾好嘅 pre trip 咯，咁所以希望到時亦都係順利啦。咁呢個旅程呢，有超級多人要感謝啦，要多謝我嘅 guide 同 porter， 因為佢哋真係好唔容易。個 guide 呢，佢係連走咗好多日啦，已經佢係啱啱帶完一個 trip 翻嚟，就要即刻再帶我個 trip 啦。跟住去到我哋嗰陣已經係第18日工作緊，我諗下每日都行咁多嘅山路，真係非常之攰嘅一件事咯。porter 都係啦，每日孭住20幾 kg。即係平路行已經好唔容易，仲要不斷咁樣上斜落斜，所以我非常之 respect 佢哋。同埋我哋同個街溝通一個最令我感動嘅位呢，係嗰陣個情景好似係我哋俾按摩貼佢，跟住叫佢用啦，因為知道佢都好攰。跟住佢就講咗一句 You guys are my family, my kids, my daughter。跟住我係非常之感動，即係當你釋出善意，人哋都會對你釋出善意咯。咁尼泊爾 overall 俾我嘅 vibe 都係咁樣，即係啲人都係非常之善良，非常之有愛，所以希望好快可以再同佢哋見面啦。
咁而另外一個要感謝嘅人呢，就係我嘅2位團友啦 ，Mandy 同埋 Nicole。我想講，我覺得佢哋真係黐線噶咯，因為最初呢，我哋揀去 Nepal 呢個地方啦，我嘅 only request 呢就係話我想行山。然後佢哋係完全諗都冇諗啦，就應承咗啦。跟住我嗰陣係勁 O 咗啦，因為佢哋係冇乜行山經驗㗎啦，而連行4日3夜呢一樣嘢咧並唔係一個簡單嘅嘢啦，都頗為取嘅。跟住但係佢哋就超快應承咗，我諗佢哋嗰陣應該係冇乜點樣仔細考慮啦。跟住但係 turn out 咧，佢哋都完成咗啦 ，survive 咗呢個 trip 啦。我覺得佢哋真係超級叻啊 ！I love you girls。不過頭盔啦，佢哋本身有做開運動嘅，一個打泰拳，一個做 yoga， 咁所以如果係真係零體能嘅人呢，就唔好諗啦，4日3夜呢一樣嘢。咁最尾啦，我覺得潘曉係所有嘢嘅開始。我以前呢係冇試過練走嘅，咁但係一嚟就打咗一個4日3夜嘅大路之後，我覺得我會更加有勇氣翻去行麥理浩徑全走100 km， 再加埋就係下一次翻嚟呢，就可以行 ACT， 即係蝦條哥嗰條片。因為我嗰時見佢個景，我係超級想行嘅，跟住但係因為時間關係，今次先去唔到啦。Anyway 啦，4日3夜嘅潘曉之旅咧就嚟到呢度結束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就會有一啲嘅新嘅 content 啦，係關於我喺 Nepal 嘅 hospital 做 service 嘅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記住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你下次就唔會錯過條片啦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